個視頻同大家分享同海內外嘅餐飲老師傅喺某得頂食老廣傳統宵夜。各位朋友大家好，喺廣州嘅河南地區有住傳統嘅宵夜文化。傳統老廣嘅宵夜，佢哋又鍾意食啲乜嘢呢？呢間某得頂佢哋就喺河南嘅昌江路上，一入到嚟就可以感受到好濃嘅以前嘅大排檔嘅氛圍。一樓嘅位置冇空調，明檔嘅出品位置相當嘅大。呢度就係炸緊乳鴿，記得，如果想食好食嘅乳鴿，一定要原隻上，兩個人就一開二，人實在多嘅話，咁就先至一開四。原隻上就可以最大程度咁樣保留乳鴿入邊嘅汁水。講起廣州人食宵夜，最受歡迎嘅單品梗係炒牛河啦。某得頂嘅大件牛肉鑊氣炒牛河，點一份就炒一份，咁樣炒出嚟嘅牛河先至叫做夠鑊氣啊嘛！一份靚嘅炒牛河，首先河粉嘅選擇要靚，其次牛肉要新鮮夠大件，跟住就係配菜要足，鑊氣要夠。作為老廣，幾乎係冇人唔鍾意食乾炒牛河嘅。一份夠晒鑊氣嘅炒牛河準備出鑊。大件牛肉鑊氣炒牛河係呢一間某得頂嘅必點招牌，亦都係我自己次次嚟到必點嘅單品。上枱嘅時候再滲少少嘅熟芝麻，係咪睇起身就已經係好有食慾呢？大排檔嘅服務餐具係自取嘅。今日我哋人多，上2樓提前訂咗房。夜粥喺我哋老廣嘅心目當中係有住另外一層嘅意思。食過夜粥嘅人係唔簡單㗎。2樓嘅位置相當嘅受歡迎，因為有空調。今日出嚟食宵夜嘅一圍枱，係海內外嘅點心老師傅同埋粵菜師傅歡聚一堂。只要你識一門飲食嘅手藝，去到全世界邊度都唔使驚揾唔到食。大件牛肉鑊氣炒牛河，食嘅時候一定要趁熱。呢份炒牛河色水冇得彈，牛肉真係超級大件。老廣記憶中炒牛河嘅味道係點樣嘅？你喺呢度食到嘅炒牛河嘅味道就係點樣嘅？廣東人宵夜最鍾意食嘅，排前2位嘅肯定就係炒牛河同埋粥。呢間夜粥大排檔唔賣酒水，只賣夜粥。點咗幾款唔同嘅粥，首先上嚟嘅就係雞皇粥。呢度嘅所有粥都係即點即滾，用砂煲上。滾嘅時候用新鮮嘅雞搭少少嘅蟲草花，入口粥底面滑夠晒底味。你唔好話宵夜嘅時候整返個河粉，再整一煲粥，真係舒服到不得了。食過夜粥嘅人係零舍唔同嘅，一煲夜粥打通任督啊！呢間店嘅小食會根據季節嘅唔同而有變化。夏天嘅時候天氣咁熱，佢哋都出咗好多適宜夏天食用嘅小食，青瓜拼八爪魚。八爪魚入口鮮嫩，仲帶住強勁嘅芥辣嘅味道，相當嘅過癮。醃花甲，大家邊食邊飲酒傾偈，用細隻肥美嘅花甲嚟送酒，咁就最適宜不過啦。醃得非常入味，入口一啲沙都冇。喺廣州嘅呢啲類型嘅大排檔食嘢，講求嘅就係性價比，個個嚟都消費得起。所食嘅嘢嘅味道，全部都係以前舊時老廣鍾意嘅味道。炸鯪魚球搭配少少嘅魚皮，點嘅醬有2種，識食嘅老廣就肯定會搭配呢一種顯芥醬。熟醉羅氏蝦拼鮑魚仔，一上到枱面就可以聞到好香嘅花雕酒嘅味道。老廣無論去到邊度食嘢，一碟青菜必不可少。有時朋友晚黑聚餐，呢啲場合就係最適宜不過㗎啦。品種多，份量唔大，醃青瓜冰涼爽脆。由於我哋人多，所以我哋嘅乳鴿就係一開四。食乳鴿嘅時候同牛河一樣，記得一定要趁熱。呢間店乳鴿嘅味道非常嘅傳統，醃得相當嘅入味。最鍾意就係髀位呢度，一咬就爆晒汁。眾多廚房師傅、點心師傅歡聚一堂，大家開心飲返杯先。跟住上嚟嘅係店家夜粥嘅招牌魚皇粥。皇粥。滷熟即刻食啊嚇！如果唔係熟過龍唔好食嘅。樣就得啦。你而家先食佢，再遲啲佢一摁你又冇食。記得魚片一淥熟就要盡快食，時間一長韌咗就會嚴重影響口感。熟醉羅氏蝦，隻羅氏蝦都係有膏嘅，頭同埋身就分開嚟醃，咬一啖再慢慢滴一啖酒。
熟醉嘅鮑魚雖然就唔係好大隻，但係就勝在夠嫩夠入味。平時老講鹹酸就食得多啦，但係用南瓜葉嘅鹹酸，你哋有食過未？食南瓜酸嘅時候有意思，叫朋友估，有好多人都估唔中。有啲人話係木瓜，有啲人話係芒果。街頭失傳大春卷，每隻新鮮炸出嚟嘅春卷都成手掌咁長，入邊嘅餡就以新鮮嘅沙葛為主。傳統嘅大春卷一定要夠五香粉，呢個大春卷咬落去超級有滿足感。大家一邊食就一邊傾起以前細個時候食大春卷嘅情形。你最中意食呢度嘅咩啊？春卷咯，有翻兒時嘅味道。你哋以前細個時候係點㗎？咪食落去咪同而家呢個春卷一模一樣㗎。係啊，我最記得嗰陣細個食嘅春卷，好啦，香港你試下，你試咗先，你唔好講啦，你試咗先。試咗先，我聽住你講啊嚇。就係呢隻味，細個食嘅就係呢隻味，而家春卷冇呢味㗎，唔得。都唔同嗰啲味，我從未上過正規餐飲台面，全部都係雞卷嘅。好食嘛？係咪你記憶中嘅味道？係啊，有呢個味。我咪熟兒時嘅味道。臨尾嗰個以前喺珠江路市場賣嘢時，從北京路交界嗰個推住三輪車炸就係呢個味。係，都話你以前咧，你從來未上過啲酒樓台面㗎啦，佢全部都係雞卷。我喺龜崗嗰時，細個就喺龜崗食嘅。龜崗係啊，龜崗。當時我喺珠江路市場嗰度。一引人中意飽飯。哎呀，好多上咗年紀嘅都中意啊！波記話，個春卷真係正，真係。兒時嘅味道。佢食到垃圾你有冇偷鳩咗老豆幾毫紙咪真係買春卷食？嗰個路口喺邊度啊？珠江路同埋咩啊？太平山嗰度啊，珠江路同北京南郊。太平山路。嗰度咪有夜市咪好閪多人推啲車嚟買。有條臘腸入邊嗰叫咩啊？卷花卷。啊！嗰陣時賣幾錢一條春卷啊？臘腸卷。嗰陣時你買大春卷幾錢一條啊？唔知好似係2毫紙或10幾紙咁樣樣。有炸番薯，倒垃圾嘅時候啊，我倒垃圾啊喺佢個衫嗰度，攞鳩咗5毫紙走咗買嗰啲。我喺埋咗偷笑啦。椒鹽牛蛙，你唔好話喺廣州，雖然有好多食宵夜嘅地方，但係呢間冇得頂小食品種嘅種類選擇多過其他地方好多。食呢個嘅時候一定要點佢哋自己調嘅汁，有濃郁嘅香茅同埋孜然嘅味道，非常嘅香。睇下羅氏蝦隻頭幾多高，慢慢嗒，慢慢啜，再飲翻啖酒，正啊！滷水黑毛豬大腸。見到色水就係相當嘅有食慾，好食嘅豬大腸一定要用新鮮嘅豬大腸嚟整，滷得超級入味。主要嘅味道就係老廣中意嘅豉油糖嘅味道，相當入味啊！新鮮嘅大腸，哇！你雪大腸做唔到呢個味喎。男士三寶啊！嚟，食咗之後會咩啊？嘈醒隔離屋啊！男士至尊三寶中，半夜嘈醒隔離屋。你哋啊，哇！雞子生蠔，哇！啲雞子大粒到，你哋今晚食咗翻去試下啦嚇。睇下有冇嘈嘅。我一定嘈嘅，你哋唔知啊。打電話啦，打電話嘈。傳統鮮蝦荷葉飯，蒸好嘅新鮮嘅荷葉嘅香味飄散喺空中。呢味點心喺廣州好少地方可以見到㗎啦。出邊係新鮮嘅荷葉，入邊就係撈好嘅飯，有鮮蝦、雞蛋、蓮子，入口滿口都係鮮荷葉嘅香，就係以前傳統鮮蝦荷葉飯嘅味道。今晚嘅呢一餐宵夜，真係食到好多以前傳統嘅老廣美食。海外返嚟度假嘅師傅話，全部都係記憶中嘅味道，過足晒癮。傳統雞油馬拉糕，蒸得夠鬆散，油份亦都夠，入口一啲都唔會啃喉。一煲椰粥打通任督。呢間店嘅營業時間啊，去到凌晨嘅2點。眾多嘅廚房佬落咗班之後，都鍾意過嚟呢度吹下水。今日嘅視頻同廚房佬、點心佬喺廣州食傳統宵夜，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。我鍾意分享我生活中嘅點點滴滴。
如果鍾意我嘅視頻，記得關注我啦，多謝你哋嘅支持。